大家好啦，我係 Samuel 啦。其實就原來個個都有個廣告嘅，咁我唔知道要講啦。咁不過都唔緊要嘅。咁其實你幾個禮拜嘢做咗先啦。第一個讀咗多謝大會就進教之友啦，就有個咁嘅地方俾我哋個個可以聚首一堂去慶祝下我哋嘅重生嘅機會啦。另外就多謝我哋嘅導師阿鐘太啦，有岌頭，梗係要多謝你先啦。跟住就阿 Louis 啦。咁啊 Louis 最唔好彩我就要做埋我台父嘅，咁仲有我屋企人要多謝老夫，唔係老婆，同埋我細仔啦睇過嚟啦。咁阿哥咧，其實阿哥去，你話去同婚啊？夜晚佢嚟啊嘛。係 OK， 多謝埋佢添啦。其實咁嘅我都冇乜諗過要講乜。不過咧就咁啱頭先喺度攞翻啲工具出嚟去玩嗰陣時咧，其實發覺人生就尤其是上到呢個舞蹈班，學翻好多以前諗過、記得人生觀念點樣，你要點樣重新做人。其實有時諗下啲嘢平喺個雪櫃度，即係平喺個相機櫃度，唔攞出嚟用，你就永遠幾靚嘅嘢都係冇用嘅。其實每一個人嗰個內心嘅世界都有個美麗嘅一面，希望你哋都會發掘翻。咁當然要上阿 Louis 嗰班去搞嘅話咧，就有個心理準備啦。佢好中意兜大圈啊，老點啊。不過你有時都要諗下，耶穌都係咁嘅喎。好似頭先講話，佢食咩知道又出賣佢嗰個門徒猶達斯。佢搣嚿包嗰陣時又話自己唔開心，但係佢又相信天主喎，天主安排咗你要佢出賣你，你先可以繼續落去俾我哋讚美啫，係咪先？有時要咁樣諗啊嘛，即係人係好奇怪。總之我自己睇落就每一個人都係美麗嘅，只不過可能真係擺咗入，好似我講擺晒入雪櫃，但係攞出嚟到你要用嗰陣時咧就麻 Q 煩㗎，就真sorry 麻煩，冇個 Q 字，好似麻煩咁即係希望大家好地利用自己嘅工具，自己嗰個內心去或者信主咁去向前面望下美好嘅嘢，然之後去望啲醜陋收喺心入邊啊，或者講出嚟鬧完就算嘅。OK， 好多謝大家。